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灣區港人指甲頻道，我係華仔。今日咧就嚟到我哋成個珠海最靚嘅一個豪宅大盤，就係我哋世榮兆易嘅旗下世榮景觀花園啊。咁呢個樓盤咧，佢個地理位置咧非常之 OK 㗎嚇。我哋大概步行咧，大5分鐘就去到嗰個世榮嘅萬達廣場。咁商業配套咧齊全啦，同埋前邊少少仲有我哋嘅斗門唯一一個三甲醫院，所以呢個衣食住行嘅配套同埋醫療配套咧，再加上我哋嗰個教育配套、實驗學校都喺附近嘅，都非常之 OK， 所以佢嗰個價錢都係賣緊非常之屹立不倒嘅價錢嚟㗎。平平地嘅話，大概13000蚊、14000蚊就可以攞低。佢價錢貴嗰啲大平層單位嘅話，都要去到16000蚊、17000蚊嘅單價都有成交嘅。依家在售嘅面積咧係104平方到229平方不等，戶型咧非常之多揀嚇。咁依家咧我哋主要在賣嘅咧就係嗰個9棟嘅同埋17棟嘅。104單位同埋嗰個129四房單位就兩個面積，同埋16棟嘅一個142大平層單位啦。主要就係呢3個戶型嘅。呢個樓盤咧點解要同大家介紹咧？首先佢有3個大一喺呢度嘅。建築成本係大一嘅，因為佢喺成個世榮兆易旗下咧，佢嗰個構造嘅成本咧係等本等得最重嘅。第二咧就係佢嗰個交樓標準嘅質量咧，亦都係世榮兆易旗下最靚嘅一個交樓標準。第三個咧就係小區嘅質素，好似而家睇到我哋嗰個大門口幾咁氣派啊！基本上買呢個樓盤嘅比較多嘅人群咧，就係我哋斗門嘅一個改善嘅人群嘅。作為我哋世榮兆易嘅一個樓盤啦，咁我哋斗門有個話就係叫做斗門樓盤就買世榮，西區東區嘅樓盤就買華發，所以大家都係改善嘅時候咧，都係揀翻我哋世榮景觀呢個樓盤嘅。你入到嚟，從呢個步入式嘅階梯，再嚟到我哋呢個大堂，哇，幾咁氣派！所以13000、14000嘅價錢咧，買嘅就係呢個氣派改善戶型啦。具體係點樣嘅話，我哋依家去入小區望一望嘅花園先。從正門口入到嚟咧，就係左手邊呢個景觀。目前嚟講嘅話，睇翻我哋咁多個樓盤，無論金灣又好啊，定係我哋斗門都好，對比同樣嘅價錢13000蚊、14000蚊嘅價錢嚟講嘅話，咁呢個景觀真係無可挑剔㗎啦。從呢度入到嚟咧，首先我哋仲有一個人行過道我哋業主仲要有保安喺度啦同埋我哋要刷卡或者人面識別入去嘅。咁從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個游泳池下沉式嘅一個寓所。左手邊嗰度咧，仲係一個圖書館嚟嘅。咁我哋依家就一入去拍埋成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俾大家睇一睇。呢個泳池係從嗰邊一直延到呢度嘅。下邊嘅話仲有嗰個圖書館喺度。呢個泳池嘅話，我唔係好識游水嘅，但係我睇到呢個泳池嘅話，比較屬於標準式嘅泳池嚟㗎啦。咁經過我哋呢個風雨連廊啦，我哋成個一個世榮景觀嗰個構造點解覺得佢質素比較高咧？係因為我哋每去個小區每一棟嘅樓下，佢都有嗰個風雨連廊喺度，直接連到其他一個側門喺度嘅。咁樣嘅話，無論係落雨出太陽都好，咁我哋係可以沿住呢條路唔使俾太陽曬，俾雨淋，然之後再經過呢度就可以入到自己小區門口啦。目前嚟講喺珠海或者中山更多樓盤咧就好少見嘅，再加上呢個跑道啦，都沿住呢個跑道一圈過去，呢個質素嘅話，我覺得13000蚊、14000蚊嘅質素咧，真係有呢個預算可以揀呢個樓盤睇一睇。畢竟買呢個樓盤都基本上都係斗門同埋金灣嘅嗰個改善盤嘅，全部都係叫做有錢人家買呢個戶型啦。咁依家我哋直接上去樣板房啦，睇8棟嘅129同埋104嘅，佢係今年嘅11月份收樓。假如係大平層嗰個142平方嗰啲咧，都係今年11月份收樓。大面積嗰啲咧，175嗰啲大平層超大面積嗰個175個咧，就係現樓嚟㗎啦。即係依家我哋介紹緊嗰啲呢啲戶型，都係今年11月份收樓。依家我哋上去睇一睇。依家上到嚟我哋嘅8棟3樓嘅一個樣板房。咁依家我哋在售嘅咧就係
9棟同埋17棟，同樣嘅一個棟數係平移過去，佢哋望景觀都係一樣嘅。咁啊板房就喺8棟嗰度啦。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兩梯啦。從呢個電梯出嚟，左手邊嗰度咧就係我哋嗰個129平方4房嘅。呢個位置咧，成個空間係用晒嘅。呢個相當於就係我哋嗰個入戶花園，哇咁大！基本上全部俾你用晒啦，只不過你嗰啲櫃啊唔擺喺嗰啲水井位置啊，或者電箱位置就得㗎啦。咁呢度咧就係大積嘅137平方啊。咁我哋呢邊嘅主要一個戶型咧，主要在售戶型咧就係104平方3房嘅。咁呢兩戶就係3房啦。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嗰個裝甲木交樓標準，同埋睇咁多樓盤，大家應該好少發現到呢個係人面識別啊，同埋密碼鎖。再加上咧，佢嗰度咧唔係嗰個指紋嘅，佢係指密鎖，佢唔係指紋鎖嚟，係指密鎖咁樣開嘅，放入去。指紋鎖同埋指密鎖嘅區別咧，就係指密咧更加之靈敏，即係無論係小朋友又好，定係啲老人家嘅指紋消咗啦，冇乜指紋啦，因為平時你做嘢做得多，指紋肯定消除得好快噶嘛，所以指密鎖更加之靈敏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一個鞋櫃係俾到你嘅。咁呢度咧除咗搬得喐嘅都係冇噶啦。咁轉頭可以睇翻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呢個104平方嘅一個廚房咧，中規中矩啦。咁我哋嘅景觀啊，9棟同埋17棟嘅景觀咧，同呢個望起身都係一樣嘅。9棟就喺隔離嗰度啊，隔離平移過去，同樣景觀。呢度係3樓，所以同出邊嘅別墅咧係持平嘅景觀嘅。咁我哋要望到出邊嗰個黃楊河景同埋嗰個黃楊河大橋嘅話，咁7樓以上就可以望到啦。越高嘅話就越靚咯，不過價錢就越貴啊。高樓層嘅話，大概就係140幾萬啊。假如你講10樓15口以下嘅話，咁就係140萬以內就有交易啦。呢個面積，即係佢單價咧係13000蚊到14000蚊咁樣嘅。嗱，呢間房咧就擺咗一個1米床啦，1米床正常就係一個人瞓噶啦，就做一個客房或者一個書房。咁呢度可以整一粒個櫃過嚟，咁呢度就整翻個書台。咁呢個空間感咧就利用得起身噶啦。再睇翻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呢個位置入門口咧，我覺得就有啲浪費咗噶啦。我睇下係點樣去整，我覺得整啲洞板喺度掛衣服，或者整個細細地嘅一個櫃喺度擺包包又好，飾品又好，咁樣利用起身嘅話就唔會浪費。再睇翻我哋嗰個廁所，鑽石型嘅一個淋浴區，鑽石型嘅，我1米8身高啦，同埋呢個空間感咧104平方。呢個鑽石型嘅一個淋浴區咧係做得絕對 OK， 冇問題。呢度咧就主人房嘅一個，呢張床咧就揀咗一個細少少嘅，應該屬於係1米8乘1米8嘅。呢度短咗啊嘛，正常我瞓咧係絕對瞓唔到嘅，因為我1米8身高。假如你擺到2米咧，去到呢個位置啦，咁呢度就好窄啊。當然擺個2米都冇問題，咁我咁樣行出嚟都可以嘅。咁我衣櫃可以整喺呢個位置啊嘛，再加上嗰個門口嘅位置都可以利用起身嘅。擺1米8同埋2米嘅床咧，3邊都可以有落床位。就係我哋104平方價錢總價咧大概就係130幾萬到140幾萬之間，就睇翻你嘅一個樓層高低，一房一價。咁呢個樓盤咧，目前嚟講可對比嘅一個同樣嘅競品咧，目前喺斗門嚟講係冇嘅。真係要攞一個樓盤同佢做競品嘅話，我覺得就只有嗰個五洲家園。但係五洲家園佢價錢同佢哋差唔多，但係未屬於佢同佢真正意義上嘅競品嚟㗎。因為佢哋嘅交樓標準嘅質素啊、小區園林嘅質素啊，都同呢個樓盤有少少區別。只不過價錢係大家差唔多啫。咁當然啦，就係一定要揾個競品，我就覺得只有五洲家園係可以做得到佢競品嘅。咁大家又想喺珠海、斗門或者喺金灣買啲豪宅盤想同嗰啲鄰居鄰舍啊，更加之有好嘅一個圈層嘅交流。咁呢個樓盤咧，大家一定要去睇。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